歡迎嚟到 Bookmark 頻道。Jerry Bridges 嘅聖潔讓你想得不一樣，係一份跨越時代嘅呼召，提醒每一位信主嘅人諗下，究竟活出一個聖潔嘅人生係乜意思呢？喺呢條片入面，我哋會一齊睇下，根據呢本書嘅教導，聖潔唔單止係神嘅恩典，都係我哋每日都要去追求嘅目標。當我哋忠心咁跟隨主耶穌，聖潔就會喺生命入面慢慢成形。聖潔係神同人一齊合作嘅旅程，好似農夫要靠神降雨，又要自己勤力耕種。我哋嘅聖潔都需要神嘅能力同我哋嘅信服。神俾恩典同聖靈，我哋就要用信心、信服同自律去回應。神俾力量，但行出嚟嘅係我哋。成為聖潔，就係喺品格上無可指責，遠離罪惡，並且專心歸向神。聖潔反映咗神嘅性情，純潔、完美，永不改變。那照你們的既是聖潔，你們在一切所行的事上也要聖潔，因為經上記着說：你們要聖潔，因為我是聖潔的。彼得前書1章15至16節。喺追求聖潔嘅路上，我哋都會遇到困難。有時我哋太着重勝過罪嘅感覺，反而忘記咗罪會令神傷心。又或者我哋誤解咗恩典，以為有恩典就唔需要努力，或者輕看細微嘅罪，結果一步步跌倒，要擒拿毀壞葡萄園的小狐狸。雅歌2章15節。要追求聖潔，非聖潔沒有人能見主。希伯來書12章14節。神呼召我哋成為聖潔，因為佢本身就係聖潔。越親近佢，我哋就越討厭罪惡，越想似佢。聖潔有兩個層面，藉住基督嘅犧牲，我哋喺地位上被稱為聖潔，但喺日常生活入面，要靠聖靈幫助，慢慢活出聖潔。聖靈喺我哋心入面工作，令我哋渴望討神喜悅，又俾我哋力量去順服。真信心一定會結出聖潔嘅果子。聖潔帶嚟救恩嘅確據，同神更親密嘅關係。即使神管教我哋，都係因為佢嘅愛，要我哋更加似佢。耶穌基督不單止係我哋嘅義，亦都係我哋嘅榜樣。佢嘅信服同犧牲，令我哋可以喺神面前站立得住。佢教我哋點樣去生活。神啊，我來了，為要照你的旨意行。我哋追求聖潔，就係學效佢對天父嘅信服。藉住基督，我哋已經從罪嘅國度入面被拯救出嚟，進入咗神公義嘅國。我哋唔再係罪嘅奴僕，而係得着自由，可以順服神。罪唔再控制我哋，但仍然會攻擊我哋。耶穌提醒我哋要警醒禱告，免得入了迷惑。我哋要用神嘅話去照亮自己嘅心，治好內裏嘅罪，亦要提防屬靈該傲。知道真理唔代表真係去行出嚟。聖潔唔係單靠意志力就可以做到嘅。聖靈會揭露我哋心入面嘅罪，喚醒我哋渴慕神嘅心，並且賜我哋力量，令我哋可以順服佢。順着聖靈而行，就不放縱肉體的情慾。我哋嘅目標唔係勝利，而係順服。神已經預備好一切使人成聖嘅資源，我哋要用行動去回應佢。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，免得我得罪你。聖潔需要操練、禱告、讀經、悔改。跌倒唔緊要，肯再起身，就見證咗基督嘅生命喺我哋入面。我哋嘅身體係聖靈嘅殿，要自律，遠離貪婪同放縱，保守自己嘅心，遠離情慾、嫉妒、苦毒同該傲。有聖潔嘅心，先有聖潔嘅生活。
聖潔由降服開始。神喺我哋心入面工作，俾我哋有意願同能力去行佢嘅旨意。我哋要更新思想，思念天上嘅事，並且順服佢嘅心意。聖潔係喺一次又一次嘅順服入面扎根嘅，每一個對嘅選擇都塑造我哋嘅品格。信心同順服係分唔開嘅，真信神嘅人一定會順服佢。耶穌禱告唔係要我哋離開世界，而係求天父保守我哋脫離污者。我哋要喺黑暗嘅世界裏面成為鹽同光，為基督作見證。追求聖潔會帶嚟真正嘅喜樂，呢份喜樂來自與神同行，並期待永恆嘅賞賜。真正嘅幸福唔喺自我滿足，而係親近嗰位藉住佢兒子使我哋成聖嘅神。聖潔係神嘅禮物，亦係我哋嘅使命。呢條路係一生嘅旅程，靠聖靈加力，以聖經為指引，用順服嚟回應。追求快樂係為咗安逸，追求聖潔係為咗似基督。你們要聖潔，因為我是聖潔的。多謝收睇，記得點讚、訂閱，同我哋喺 Bookmark 一齊繼續探索更多主題。下次見。